我而家呢個裝備好好笑，我仲要咁樣，我着到咁啊！落雨啊，落雨啊，仲要嗰邊封咗路，已經大雨到要擔遮，同埋要戴帽啊。然之後嗰邊噔噔就係第一個登山口，唉，還好，講唔到嘢啦已經。飲啖水先。Hello， 真唔記得咗。太好啊！上次係自己一個人，今次有兩個，耶！加油啊！Let's go，Let's go！ 哇！上次究竟係點樣自己一個人行咁黑嘅地方？我而家見到都有啲驚喎，你快啲跟上嚟得唔得？你行得好快喎你！我行咗幾級咗，又驚俾老虎食咗，又驚俾蛇咬咁樣嗰啲 friend。哦，後面啊乜都見到自己耷低頭咪，哎呀！跟住上次又係仆街行呢邊咁樣。係喎呢度，我落。係啊，係啊，大癲，我停。嗱一路落咁咪幾好，點解要上斜呢？係咪先？唉，每次行山都覺得唔好啦，下次都唔好啦，喺張床度瞓覺唔舒服嘅，點解要喺度行？到啲好靚景嘅時候就覺得下次都要再嚟，特別係落山嘅時候好囂張嗰陣時咧，就覺得好簡單啫嘛，下次再嚟行。即係白姑大山嗰啲係難度高，唔係好高，但係難度高咯。我諗我哋應該係專揀啲靚景嘅嚟玩咯。我上次行咗北路，我都有同我 friend 講，我覺得我能力不行誒。他說你應該可以，我說我覺得真的不行，真的行。之後我就哇攰死我，我要嘔。O K 嘅，咁呢個山應該難你唔到，O K 嘅。之後咧有攀岩啦，即係嗰時係有結冰嘅，之後我 friend 差啲跣落嚟，之後我 friend 即刻攞啲繩啊去救佢，之後我心諗唉，好攰啦已經。加油，努力。O K 嘅你，唔使理我。我估嗰邊就係我哋啱啱嚟嘅地方。6:18，終於到，坐喺度又凍又眼瞓，點解要走嚟行山？我係咪傻咗？先至會半夜3更走嚟行山？曙光嘅感覺，唔係嗰邊，呢個係城市嘅曙光。應該係邊日出啊？白公牛場有個半鐘，最後到爛頭型。上山咧食得好清淡、好簡單嗰啲人嚟嘅。我之前去4日咧，我4日都食麥皮，有2餐係杯麵，即係我都係帶公仔麵嘅。即係我啲 friend 話，點解日日都食麥皮？我真係食得好簡單。搞唔掂，我唔得，我係極唔健康嘅人咯。上山我係會係咁懟Snicker 喺山頂度食辛辣麵真係好正咯。跟住係所有高脂肪、高任何嘢嘅嘢我就會食飽。我平時已經食呢啲嘢咯。我反而係平時唔食呢啲嘢。係啊，我覺得你應該係平時唔食，之後上山係啊，突然之間味蕾開咗。冇錯，辛苦咗啊嘛，要慰勞下自己。叮叮，上次我就係喺見唔到個山頭添，講起個山頭要過去嘅時候超大風啦，跟住我翻落嚟，翻嚟嘅時候我就見到一個大哥哥企咗喺嗰個屋嘅前面啦。然之後我就發揮呢個山林醫人嘅精神，走去同佢吹水，跟住最後尾佢嗰陣仲踢住拖，跟住佢話我換對鞋先，咁然之後佢就一路稱咗個書包，一路擁咗我過去山頭嘅另一邊。佢應該住呢度啊！佢係啊，佢有陣時會住喺呢間屋度。好多外國人都有住呢度呢度？係啊，有啲係外國人買咗。我上次買呢度？係啊，我上次睇咧話，即係有啲訪問咧，佢係可以買嘅呢啲屋。唔知5000幾萬蚊就有啦。OK，哇！
哇！但係咧，我一路行，我係上次一路行嘅時候，知一路喺度諗爛頭型，通爛頭就係靚頭嘅直譯。哦，我咪好誇張，係喎，我冇諗過喎。係啊，點解可以咁大霧？呢度改名叫大霧山啦，今日。喺呢度差啲衰在嗰度，勁大風，雖然呢度好似風平浪靜咁樣。希望今次係冇咩風啦，都已經落雨嚟講，咁就細啲風。係啊。得暖啊，超暖，勁濕你個頭。好濕喎，我覺得係。你真係好濕喎。滴水啊！我見到小燕我。好似 OK 喎。上次就係坐住咗喺呢個位度，跟住鉗住岩石咁，所以話哇，吹走啊！個人就係吹走啊。好，應該 OK，一口氣。多真係冇上次咁大風，勁靚。雖然陰天，但係都 OK。小心駛得慢船，勁高啲石級，真係好唔中意行石級。膝頭哥，我可憐嘅膝頭哥，凍到少少啫。係秋天啊，明明係冬天。人呢？繼續。太個水氹，你先。係咩？但係 Hoka， 哇！呢對嘢真係不得了，呢對嘢真係跟咗我去好多地方，但係同埋佢真係仲係防水咯。呢個係長洲，係長洲嘅朋友。仲有咧，索罟群島係嗰一堆勁蒙嗰堆，跟住仲有邊啊？鳳凰山都見到，咁癲。嗰邊係鳳凰山同埋港珠澳大橋。飛走咗，國家地理頻道失敗。行山就係覺得呢啲法林唔知咩啫喱咁啊，超可愛，再招唔到。未行過嗰一段，但係希望唔係石頭，石頭真係好硬，大地硬。膝頭哥，一忽，太遠嘅石級，但係已經聽到車聲。香港行山嘅特別之處就係又可以喺個山入邊，但係你聽到車聲，笑，個車聲即係
離可以走嘅路線唔遠啊！呢個簡直就係沙頭角選海之貴。喂，大佬真係可唔可以唔行到石級啊？爆啊！沙頭角啊！見到啦！上次都喺呢度休息，但係上次落嚟嘅時候就興奮。Sunset Peak。耶！恭喜完成第2段。我覺得要死㗎啦！要啊！我頭先一路喺度諗，我要落山食嘢，睇完咗之後，係一個起幾都起未好嘅廁所，跟住就第2段，又要行上山，又要行石級。喂，第3段數，第3段耶！係我中意嘅山路啊，平，超平，開心。應該係行過嗰邊嗰座山，暈低，加油！又觀賞下沿途景色。應該係行上呢度第1座、第2座嗰邊應該係鳳凰山啩，somewhere 嗰度嗰啲 friend。爬緊山。頭先我哋行過嘅地方俾霧遮住咗。正。佢都唔識講嘢。仲要繼續上啦！應該過埋呢個山頭差唔多。睇唔到。鳳賢亭，咁我合理懷疑呢一個就係鳳凰山喎，是咪？過嚟睇下先。呢段都真未行過，但係感覺好似冇第2段咁攰。仲有咩？哦，原來呢度係機場。OK。跌到上去之後會點啊？我都想睇下一段望落咁短嘅路，我究竟行幾耐？感覺好似行唔完咁啊！頭先石頭哥突然間有下曲聲，好似一嚿石頭撞到另一嚿石頭咁嘅聲。但係又好似冇乜嘢，又唔係劇痛定係點樣嗰啲啊？唔知啊，睇下陣間點樣先。密切觀察，呢個應該上到去就係鳳凰山頂啦啩，係嘛？應該係吧。024，加油！全香港最高嘅山，可以喺香港行山行成個8場，真係我都真係覺得自己犀利。哇！唔好帶我匿入佢個山屋度先。香港
啲人生屋喺度。哇！西蓮好似有啲濕濕地，但係好過冇。雙向狀態，站到機。加油努力，加油努力。終於都有白牆，見到仲有少山影。陣間會經過天壇大佛應該。你見唔見有一嚿灰色嘢，唔係啡色嘢？見唔到啊！係喎，你近視喎。耶！天壇大佛。食嘢嘅地方係啊，廟。白色係左手邊有個圓形嘅嘢。耶！咁即係我哋而家要由呢一度㗎嘛，唔知點樣就唔知點兜過去嗰邊食嘢啊。好似好慘咁樣。搞掂啦！超慢速流動。預咗喎，我仲想話有排啦。咪走喎！唔怪得前面頭先嗰啲人咁輕鬆啦，我仲覺得佢哋有一種好青春，洋溢啲青春、生命力嘅。原來係啱啱開始。昂平高原下高咗㗎啦。有隻唔知咩。呢個就係傳說中嘅心經簡啦。耶！鳳凰官人咁型嘅，係啊，仲有腳軟啊真係。第四對希望紙上唔使落，擰轉頭啊！我哋啱啱喺嗰度落嚟。係啊。唔怪得會跛嘅真係，停少少啊 ，OK 啊，爆偈啊！媽媽，你睇下，嗰度有個大佛啊！係喎，我係配音，夾硬幫佢配音。最到行到安平360啊！跟住我哋就要繼續望下，應該係左邊嘅，如果冇記錯。哇！我都講似先進嘅人類。我覺得呢度有啲似嗰個馬灣。咁啊，未去過啊？耶，係食緊雞蛋嘅明華，同埋好多醬，你好似撥開晒啲醬。跟住食咗嘅豆腐花，之後今朝買嘅蛋白。食飯。食完飯之後，有冇覺得好咗？食完飯之後，我覺得休息放鬆舒服，已經不想走了。已經想走地，已經不想走。不想再行了，行山了。死啊！我哋食完飯之後行得仲慢過食飯之前。係啊。食飯之前有個 urge 想快啲食飯啊，而家冇啊，而家食飽啊。沉重嘅腳步而家係拖住嘅嗰種。哦，鳳凰徑係繼續行呢邊藝菜嗰區。係啊，呢度都仲係鳳徑嚟嘅，但係去到前面深一度咧，我哋就向左轉。我哋係唔會行呢度㗎。真㗎？拜！我哋係行呢個姜山道啊。成日都行埋晒啲唔係俾人行嘅路。